大家好，我係 Amy。係啦，今日就整魚肉燒賣，咁就會整兩款嘅。咁第一款咧就係最基本嘅魚肉燒賣啦，咁用攪拌機咧就可以整到噶啦。而另一款咧就係唔使用攪拌機，因為我知道未必所有人屋企都有攪拌機啦。咁另外一款就係鯪魚肉燒賣，咁其實兩款都係好簡單嘅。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材料咧就有呢啲，咁就有兩款魚肉燒賣啦，同埋甜豉油嘅食譜都喺度噶啦。好，咁整咗第一款先，將龍脷柳解凍咗之後呢，就可以用廚子印乾表面嘅水分啦，再將佢切成細細嚿，咁就方便啲打爛。出呢個食譜之前呢，我都試過幾款唔同嘅急凍魚柳，我有試過用一啲急凍嘅鱈魚柳啦，佢個魚味係會濃啲嘅，但係呢，佢個肉質係打唔到起膠，會散收收咁樣嘅。就算我加完蛋白呢，其實都係起唔到膠咯。咁所以我都建議翻大家用翻龍脷柳，咁就最容易成功啦。將魚同埋鹽咧放落去攪拌機之後咧，就可以開始打噶啦。咁就要不停攪拌佢啦，直至到佢起膠同埋會有黏性嘅。咁俾大家睇下就係呢一個狀態啦，佢會黐住把刮刀咧，唔會跌落嚟嘅，咁就 OK 噶啦。下一步咧就可以將其他調味料都加埋落去啦。咁就有胡椒粉啦、大地魚粉。咁呢個大地魚粉咧就可以增加燒賣嘅鮮味嘅。大家可以試下去一啲傳統嘅中式粉麵檔度問下佢睇下有冇得賣啦。又或者有陣時咧買雲吞皮又或者係餃子皮嘅地方咧都可以揾到嘅。再加少少糖同埋雞粉，仲有少少水同埋麻油。加咗麻油咧真係會香好多噶。大概打多40秒至1分鐘左右啦。咁撈勻晒佢就 OK 噶啦。打完之後咧就係呢一個狀態，都仲係好有黏性嘅。咁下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啲粉加落去啦。咁就有呢個木薯粉啦，同埋生粉。咁記得啲粉咧就唔好一次過倒落去，大概分2至3次加落去，咁慢慢撈勻佢，咁就 OK 噶啦。木薯粉嘅作用咧就係令到魚肉燒賣食落去個口感好煙韌咁樣，而生粉咧就可以令佢硬身少少，唔會一劈劈咁樣。撈勻晒啲粉之後咧，我哋就要順時針咁樣不停攪拌佢，大概5至60秒啦。咁搞到佢起膠，咁佢就會黏好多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包好保鮮紙，放入去雪櫃雪半個鐘。雪完之後呢，佢就會更加結實啦，包嘅時候就會更加容易啦。好，咁之後呢，就會整第二款呢個鯪魚肉燒賣。咁其實喺平時街市嗰啲魚檔呢，好容易就會揾到噶啦。咁鯪魚肉大部分買翻嚟呢，其實已經調咗味噶啦。咁我哋就唔需要加太多調味料，同埋有陣時胡椒粉味已經好重，咁我就會唔加啦，又或者加多少少就算噶啦。咁我就會加少少大地魚粉啦、雞粉、糖同埋麻油落去，再加多少少水。咁撈勻晒佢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粉都加埋落去啦。咁都係一樣加木薯粉同埋生粉。撈勻晒啲粉之後呢，咁就要不停攪拌，大概50至60秒啦，都係攪到佢起膠，有黏性咁就 OK 噶啦。然後都係一樣放入去雪櫃雪半個鐘，等佢硬身啲。咁所有嘢都準備好晒呢，就可以正式開始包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可以買啲黃色燒賣皮翻嚟啦。咁你喺平時嗰啲餃子皮鋪頭就可以買到噶啦。咁佢多數呢都係急凍嘅。咁包嘅時候呢，我哋隻手就可以整個 C 字半圓形咁樣，再放塊燒賣皮落去。下一步就可以用個羹背滗少少魚肉餡，用羹背係會容易操作好多噶，好容易就可以抹到落去燒賣皮上面，然後再慢慢捏緊粒燒賣。咁記得頂嗰個位呢，就再收窄少少，最後抹走多餘嘅魚肉餡，咁就 OK 噶啦。其餘嘅都一樣包晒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包好晒啲燒賣呢，就可以拎去蒸噶啦。咁為咗防止佢黐底呢，我哋就可以用啲牛油紙啦，又或者蒸布放喺底。咁牛油紙嘅話呢，由於佢係密封嘅，咁我哋就要剪少少窿啦，等啲蒸氣可以傳到上去。再將啲燒賣放埋上去，咁就可以拎去蒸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可以用中火蒸大概8至10分鐘，直至到佢全熟。咁喺個燒賣蒸緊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好快咁樣整埋個甜豉油，就可以將糖、豉油放落去個煲嗰度，用細火慢慢煮滾佢。咁一面煮呢，就可以一面攪。咁你見到佢滾起咗呢，其實就可以離火噶啦。咁個豉油呢，就可以一次過煮多少少份量啦，擺喺雪櫃嗰度呢，可以 keep 到2個禮拜嘅，咁就好方便，隨時都可以拎出嚟用啦。係啦，咁話咁快呢，我哋嘅魚肉燒賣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唔客氣啦，淋啲甜豉油上去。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呢，都可以落啲辣椒油嘅。啱啱蒸完出嚟嘅燒賣真係好軟熟，好好味，而且又有啲煙韌咁樣。我都知就咁講，你哋好難感受到嘅，等我練俾你哋睇下啦。咁啲燒賣整好咗呢，其實可以一次過蒸熟嘅。咁如果你食唔晒嘅話呢，就可以放喺冰格，咁都可以擺到1個月嘅。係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呢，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嘅分享啦。如果中意嘅話呢，記得俾條片一個 like， 同埋撳埋訂閱個掣之餘，再撳埋隔離個咯，咁你先會收到出片嘅通知嘅。另外，如果你整咗呢個魚肉燒賣嘅話呢，歡迎 send 相俾我貼堂，我係好中意收到大家嘅完成圖嘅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